我哋有請今日嘅講員趙彥圖傳教士為我哋證道。各位早晨，水裏面平安。咁啊，做 Miss 啊，咁啊，今日咧都有啲嘅柬埔寨姊妹嚟到當中啦。咁亦都咧見到一啲好耐冇嚟到當中嘅姊妹啦。咁啊，呢兩日咧我都諗下，哇！4月第一個禮拜、第二個禮拜、第三個禮拜都有節日喎。4月1號，大家知唔知係咩節日啊？就係愚人節，去整蠱人嘅。其實係嗰日咧可以咧唔使俾人話，都可以去整蠱人嘅。咁樣咧，我試過咧係俾人咧去喺後邊咧擠自己啦咁樣。另外咧，原來咧喺柬埔寨新年咧，佢哋都好中意整蠱人嘅喎。柬埔寨新年咧，我試過咧就係2年前咧喺疫情期間咧，佢哋用一啲爽身粉啊，白色嘅爽身粉啊，係咁樣咧係撥落人哋嗰度咧，變到塊面咧係白色嘅。咁啊 Terry 咧都咧俾咧佢其中一個嘅好朋友咧係審到嘅成身面啦，成個身體咧都係白色嘅。但係因為嗰日咧係柬埔寨新年啊，所以咧佢哋唔會嬲嘅。咁啊，只不過咧係玩嘅啫。咁啊，4月4號係咩日子啊？我淨係記得咧係清明節，因為咧成日都講掃墓啊。咁樣咧4月4號咧係清明節之餘咧，仲係兒童節喎。我去到嗰日先知道喎，因為嗰日咧就同啲柬埔寨姊妹咧喺教會嗰度整完一啲嘅雞腳，陣間大家可以享用嘅簡式鳳爪咧，因為係柬埔寨人整嘅。咁啊簡式鳳爪，咁啊佢哋跟住咧就係嗰日咧，我哋去到九龍城寨公園嗰度。咦？點解會見到咁多家庭，見到啲小朋友踩單車嘅咧？後尾先諗起，係喎，4月4號唔單止係掃墓，仲係咧係兒童節嚟嘅喎。所以嗰日咧，我見到即係九龍寨城公園咧，明明係好靜嘅地方，但係咧突然間咧係好熱鬧，好多小朋友咧去踩單車。大家知唔知道4月第3個禮拜，頭先 Eric 長老講咗啦，就係有逾越節、復活節啦。大家知唔知道原來4月第2個禮拜，下個禮拜日咧都有個節日嘅喎。不過呢個節日咧係關乎柬埔寨同埋泰國，因為咧下個禮拜咧就係柬埔寨新年。咁啊，今日咧係預祝咧柬埔寨新年。咁啊，今日咧我哋就係咧，我都係咧。今日係就嚟復活節啦，所以我會揀一段嘅經文咧，都係喺復活之前嘅經文。而喺度咧，佢哋係有咩心情咧？我哋一齊咧去睇呢段嘅經文，我都會嘗試咧係將佢咧整咗做簡文嘅。咁就係喺約翰福音11章1節，我哋咧慢慢讀出呢一節嘅經文啦。有一個患病的人，名叫拉撒路，住在伯大尼，就是瑪利亞和他姊姊馬大的村莊。喺呢度咧係講到有一個人，佢叫做拉撒路。咁拉撒路咧就住響伯大尼。咁佢有2個嘅姐姐，就係馬大同埋瑪利亞。咁跟住第2節啦。這瑪利亞就是後來用香膏抹主，並且用頭髮把主的腳擦乾的那人。患病的拉撒路是他的兄弟。喺呢一節嘅裏邊咧，係特別記載佢家姐瑪利亞，佢用香膏抹主。我諗呢一件事咧，大家都好認識噶啦。咁呢一件事咧就記載響呢一章嘅下一章嘅裏邊，就喺12章嘅裏邊，佢特別去提到呢位拉撒路嘅家姐就係瑪利亞，咁佢就係以香膏抹主。咁從呢2節嘅裏邊，我哋睇到呢件事係發生喺伯大尼。伯大尼咧，原來咧喺以色列咧有2個地方都係叫做伯大尼嘅喎。
一個咧就係近耶路撒冷，呢個就係近耶路撒冷嘅。而咧有一個咧就喺約翰福音第1章嘅裏邊去講到嘅嗰個伯大尼咧就係近約旦河東。大家唔好搞錯喎，原來香港咧都有2個地方咧係係叫啟德花園嘅喎。唔知咧，我點樣先知咧？就係因為咧有封信咧寄錯去我屋企嘅去我個信箱嗰度。咁我屋企咧係啟德花園，係黃大仙。但係原來咧有個啟德花園咧係響九龍城嘅。另外咧，我去深圳嘅時候咧，原來有個地方咧又係咧叫做同葵涌嗰個區有關嘅。大家又要講清楚，究竟嗰個地方係深圳啦，定係響香港喎？咁呢度咧係特別講到咧，呢個伯大尼咧係近耶路撒冷嘅，而拉撒路咧頭先講過啦，佢就係馬大同瑪利亞嘅弟弟。咁呢個伯大尼係近耶路撒冷嘅喎。呢個伯大尼咧，佢個原文咧有個意思嘅，呢個地方係好痛苦嘅地方嚟嘅。咁而咧，佢又叫做棗子之家喎。點解會叫棗子咧？如果你有去過以色列嘅時候咧，佢哋啲棗咧係好豐盛嘅，係好多嘅，一抽咧係好重嘅，一紮嘢好重嘅。嗰度咧原來伯大尼咧係好盛產咧係啲棗啊，所以係叫棗子之家。咁你會睇到咧呢個就係佢嘅背景啦。咁喺呢個地方嘅裏邊就係講到拉撒路原來咧喺香港裏邊都有個叫伯大尼修院。呢個地方咧喺香港喎，大家有冇去過咧？呢個就喺香港薄扶林道嘅伯大尼修院。呢個咧係建築咗有150年嘅歷史噶啦。咁呢個咧係列為咧一個係歷史文物嚟嘅，係攞到榮譽獎嘅。咁但係咧係要預約嘅，每個月咧係只有幾次咧先至可以俾人入去嘅，有導賞嘅。咁我哋會睇到咧喺呢度咧就講到拉撒路病咗啦。當拉撒路病咗嘅時候，跟住又有咩事發生咧？我哋慢慢讀出呢幾節經文啦。預備起。姊妹二人派人到耶穌那裏去，說：主啊，你所愛的人病了。4節，耶穌聽見就說：這病不至於死，而是為了神的榮耀，使神的兒子因此得榮耀。耶穌向來愛馬大和他的妹妹瑪利亞以及拉撒路。他聽說拉撒路病了，仍然在原來的地方住了2天。當真係拉撒路病咗嘅時候，佢家姐嘅心情係好焦急如焚。我相信當你有親人去病嘅時候，你都係好渴望佢快啲得到醫治，好快啲帶佢去睇醫生。我哋會睇到咧，馬大同瑪利亞咧就係將派人咧就去到耶穌嗰度，去同耶穌點樣講啊？主啊，你所愛的人病了，你所愛的人病了。呢個咧係好特別嘅，去即係將呢個嘅信息帶過俾耶穌。當你向耶穌去祈求嘅時候，你通常會點樣去祈禱㗎？你會通常會當你病嘅時候，你會點樣祈禱啊？主啊，幫助我啊，幫助我，等我病可以好返啊！當我要去揾工做嘅時候，我會點講啊？主啊，我而家冇嘢做啊，求你咧幫我預備一份嘅合適嘅工作俾我啊！當我遇到有朋友有困難嘅時候，你會點講啊？主啊，真係咧，求你幫助我朋友啦，希望我嘅困難咧可以得到解決啊！係咪通常我哋會咁樣祈禱啊？但係我哋會睇到呢度佢點樣講啊？主啊，你所愛的人病了。我覺得好特別啊！
當我再一次去睇呢節嘅經文嘅時候，我就會講到，如果佢特別去提，正話你所愛的人病了，我就諗下，當一個小朋友話同阿媽講：我肚餓啦，阿媽我肚餓啦，咁即係乜嘢？言下之意係乜嘢啊？阿媽，我肚餓啦，你快啲俾啲嘢我食啦，整啲嘢俾我食啦。跟住阿媽又可能同阿仔講：出邊天陰陰啊，就嚟落雨啊！言下之意係咩啊？帶翻把遮啊，係咪啊？呢度唔單止去講嗰個人病咗，而係講你所愛的人。你會睇到馬大同埋瑪利亞係好肯定嘅，拉撒路係主耶穌所愛嘅。而喺第5節嗰度咧，佢特別提到乜嘢啊？作者點樣描述啊？耶穌向來愛馬大和他的妹妹瑪利亞以及拉撒路。馬大、瑪利亞、拉撒路都係耶穌所愛，而馬大同埋瑪利亞都肯定拉撒路佢嘅弟弟係耶穌所愛。弟兄姊妹，我想問下你哋，你係咪真係覺得自己係被上帝所愛㗎？係咪真係無論你個樣貌係點樣，或者你係俾人睇低，但係你仍然覺得耶穌係愛你嘅？冇錯，耶穌係愛我哋每一個人。但係問題有陣時候有一個屬靈嘅牧師，佢寫咗好多嘅著作，有一句咧好提醒我哋好容易就係忘記咗我哋係耶穌所愛嘅人。當我哋喺呢個世界嘅裏邊遇到好多嘅事，遇到好多唔好嘅事，或者一啲嘅競爭嘅事嘅時候，讓我哋就忘記咗我哋係耶穌所愛嘅人。有一本書咧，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咧一睇嘅時候咧，就好中意呢本書。呢本書咧就叫做《你很特別》。無論佢嘅畫咧係好靚之外咧，其實佢入邊嘅個故事內容咧係好好。我無論係響兒童即係響呢度嘅教會嘅教導兒童啦，或者我之前咧，我未去柬埔寨之前咧，我又響另外一間教會去教導啲小朋友。佢哋聽咗之後咧，佢哋都好深刻印象。唔單止咁喎，原來咧成人聽咗之後咧，佢話：哇，呢本書喺邊度買啊？我都好想買啊！我亦都喺柬埔寨嘅時候咧，我將呢本書咧嘗試咧揾我老師咧一齊去翻譯成為柬文。翻到嚟嘅時候咧，有機會咧係同一啲嘅柬埔寨姐姐咧去睇呢本書。你很特別。你同你隔離嗰個講 ，You are special。你係好特別㗎。呢本書係講乜嘢嘅咧？就係咧講到一個村嘅裏邊有全部都係用木做㗎。其中一個咧係又肥啦又矮嘅胖子，佢個樣又唔靚啦，佢做乜嘢都唔得啦。佢矮啊嘛，佢跨欄又唔得喎，成日咧將啲欄咧就碰跌咗喎。咁樣跟住咧就會成日俾人話啦，你個樣咁醜。好，我將你貼一個灰色貼紙俾你，灰色貼紙咧代表差。你個樣咁，你做嘢唔得啊，你跨欄唔得啊，又係咧貼個貼紙俾你，係話你差。當佢越嚟越多灰色貼紙嘅時候，好多人話你嘅時候，好多人話你唔好，話你唔做呢樣又唔好，做嗰樣又唔好，又覺得你個樣唔好，你會覺得點啊？如果你聽到身邊嘅人好多嘅聲音都係話你唔好嘅時候，可能你都會覺得自己都唔好。跟住咧，佢真係咧去到一個地步咧，佢就唔敢出街。
好驚見到其他人又繼續話佢唔好唔好。佢已經俾人覺得佢唔好嘅時候，佢都覺得自己唔好啦。但係佢一日喺窗口望到一個女仔，咦？點解呢個女仔咁特別嘅呢？呢人同佢講乜嘢，佢都唔受影響嘅。有人話佢，哇，乜你咁調皮㗎，咁多動作㗎，但係佢都唔受影響喎。跟住呢個嘅伴字呢，就問呢個嘅人，點解你可以唔受影響嘅？跟住佢就帶佢話俾佢聽，你去見翻做我哋嘅主人啦。你去嗰度呢，你就知道個秘密啦。後尾佢鼓起勇氣，佢真係去到呢個主人嘅時候，佢好深深嘅去體會到，原來呢個嘅木嘅主人係好愛佢，好愛佢哋。所以我哋要相信，我哋係蒙主所愛嘅人。我哋無論我哋樣係點樣啦，高或者矮啦，或者我哋做嘢未必未必如人咁好啦，但係我哋要相信主耶穌係愛我哋嘅。當我哋睇到拉撒路係主所愛人嘅時候呢，你會諗下馬大同埋瑪利亞點樣諗呢？就會確信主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就會去馬上醫治佢嘅。但係事實係咪啊？當我哋睇第6節嘅時候，主耶穌係知道嘅，只不過佢仍然留喺呢個地方2日。如果你係馬大同埋瑪利亞嘅時候，真係唔係如佢所料喎。主耶穌仍然留喺嗰個地方住咗2日喎，你會有咩感受呢？當你等待嘅時候，你又會有咩感受呢？會唔會開始去懷疑？咦，做咩事啊？耶穌點解咁耐都未嚟嘅呢？會唔會有陣時候，當你去祈禱嘅時候，你去等待嘅時候，你都會好心急啊！究竟我嘅禱告係咪神去聽嘅呢？弟兄姊妹，當你心裏面所想或者你所計劃嘅唔係你所諗嘅喎。我聽到有個姊妹去講，我一直去祈禱，我周身骨痛啊！佢因為工作嘅關係呢，令到佢有人即係醫生話佢可能係嗰啲叫咩坐骨神經痛。跟住呢，佢就一直祈禱，但係呢，佢覺得神都冇醫治佢嘅。究竟神係咪幫助佢㗎？當不似預期嘅時候，你又會有咩感受呢？有咩諗法呢？喺呢一時刻，可能我哋會有好多心情好複雜。一方面我哋繼續等候，一方面可能我哋心裏邊都係好焦急。喺呢個時候，我鼓勵大家，你諗翻上帝以前俾你嘅恩典，讓你知道過往你都曾經遇過一啲嘅艱難，但係神都會同你一齊去面對，俾你有恩典去面對。另外一方面呢，我哋要去反省自己做嘅嘢，有冇啲嘢係做得唔好呢？我哋需要呢，真係要時時嘅要去倒垃圾。我哋每一日呢，都要夜晚嘅時候都要去反省自己有冇做錯，去倒垃圾，免得呢真係裏邊呢係積聚好多唔好嘅嘢，神唔中意嘅嘢。喺希伯來書12章5節下至6節上講：我兒，你不可輕看主的管教，受責備的時候也不要灰心，因為主所愛的，他必要管教。好多時候我哋以為愛呢
就一味就係要順從，或者天父咧一定咧會我求乜嘢咧就會俾我啲乜嘢。但係我哋要知道，天父愛我哋嘅時候，如果我哋唔做得唔啱咧，天父都會管教我哋。我哋睇翻大衛，大衛係神所愛嘅，係咪啊？合神心意嘅人，佢都有做錯事。當佢最初做錯嘅事嘅時候，佢係冇向上帝去悔改。如果你睇翻聖經詩篇32篇嘅時候，佢好流露到自己，當佢冇認罪去悔改，但佢知道自己做錯事嘅時候，佢其實形容到自己好似骨髓枯乾。原來當一個人佢有罪，佢唔認嘅時候，其實可能身邊人未必知，但係你自己會知，上帝都會知。我哋需要嘅係要有嗰份嘅勇氣去上帝悔改。其實你要知道，上帝係好愛我哋。有啲人就係覺得自己罪大到一個地步，耶穌係唔會赦免。我曾經試過係同一個人去分享福音，佢同我講：我罪好大，唔值得去，我唔配得耶穌所愛，所以佢錯過咗上帝嘅恩典。今日我哋雖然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其實我哋都係蒙恩嘅罪人。我哋需要嘅，有陣時我哋都會做錯事，我哋需要嘅去向上帝去真係認罪悔改。第三方面，我哋要確信上帝嘅應許，上帝係會嘅應許與我哋同在。我諗翻起就係自己曾經都面對一啲嘅事，令到我好擔心。我一直去為到呢啲事去祈禱嘅時候，我仍然都會發噩夢。但係我一直都去祈禱，祈禱到一個地步，我心裏邊就係有嗰份嘅平安響裏邊，我就確信上帝係會同我一齊去面對我所擔心嘅事。雖然後嚟嘅結果並唔係如我所願，但係我知道上帝會帶領我，因為佢嘅平安同我一齊，以至到我能夠去面對下一步係點樣去做。的而且確我需要去等候，但係我發覺上帝係好好嘅，只要我哋去求靠佢，等候嘅時候，亦都相信佢嘅應許嘅時候，神係會帶領你每一步。我最近聽一位嘅姊妹去講，我最近同佢一齊去查經，就係講到耶穌係真葡萄樹，我哋係枝子，我哋喺佢裏邊嘅時候，我哋就常結果子。呢啲果子係指到啲乜嘢呢？就係指到加拉太書，其中就係指到加拉太書5章22節嘅裏邊，就係講到我哋喺聖靈嘅裏邊就會結出仁愛、喜樂、平安。當佢聽到或者讀咗呢段經文嘅時候，話阿們阿們，佢都識講阿們，佢係柬埔寨姊妹嚟。咁佢阿們阿們，佢就話係啊，我真係咧經歷到，即係當我真係最近真係好詫異，點解咧？我以往咧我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孤單嘅。但係而家一個人嘅時候咧，我覺得咧我心裏邊咧係有即係身邊有人同我同在啊！亦都感覺到心裏邊有喜樂啊！縱然面對前面唔知道我揾唔揾到嘢做，但係佢心裏邊就會相信上帝會帶領佢一步。大家都鼓勵佢，係啊，聖靈同你同在。你都要咧去靠聖靈嘅時候，你都去真係去按住聖靈去教你點樣去做，你去做喎。
喺以賽亞書41章10節點講呢？我哋一齊讀啊！預備起，不要懼怕，因為我與你同在；不要四處張望，因為我是你的神，我必堅固你，我必幫助你，我必用公義的右手扶持你。呢句說話呢，我真係背咗佢，讓我呢句說話呢，時時刻刻呢去提醒我呢。我有陣時候面對一啲不可知或者有啲嘢我未試過做呢，我係會驚。但係如果呢樣嘢係上帝要我做嘅時候，我就要勇敢嘅去踏出去。當我真係有嗰個心，我都冇諗過我自己會宣教。好似曾經同大家講過，我第一次短宣去歐洲嘅時候呢，我就好掛住香港，掛住阿媽嘅湯。因為歐洲嘅湯咧係甜嘅，阿媽嘅湯咧係啱我味道嘅。跟住咧後尾咧過咗若干年之後咧，神真係感動我要出去啦。嗰一刻其實有好多樣嘢咧都令我好擔心嘅，但係神佢就藉着佢嘅說話，你去啦，神與我同在。咁我就勇敢嘅去踏出去。喺約翰福音11章4節講到，神應許過馬大馬利亞係乜嘢啊？佢嘅拉撒路嘅病係不至於死嘅，係因為咗神嘅榮耀，係使到神嘅兒子因此得榮耀。呢個病係唔會死嘅。縱然後邊我哋睇到拉撒路係死咗。但係面對呢個眼前睇到嘅現象，呢個亦都係挑戰緊馬大同馬利亞對上帝嗰份嘅信心。主耶穌講過，佢應許過，就係呢件事係為要讓上帝得到榮耀。喺約翰福音11章21節，馬大見到耶穌嘅時候，佢點樣同耶穌講呢？主啊，如果你早在這裏，我的兄弟就不會死了。喺約翰福音11章32節，瑪利亞亦都係嚟到耶穌跟前，佢俯伏喺腳前。主啊，如果你早在這裏，我嘅兄弟就不會死了。係啊，有好多樣嘢呢，我哋要去細心去觀察神作事嘅時間同埋方式咧，同我哋所諗嘅好唔同。好似馬大同埋瑪利亞諗住真係耶穌聽到呢個消息會馬上嚟嘅，但係耶穌真係冇如佢所願，係咁快嚟到，而係呢，我哋要去留意去等候神做事嘅時間同埋方式係好唔同。有陣時候我哋真係去好心急啊！而家好似經濟越嚟越差嘅時候，我哋都會好擔心。我哋會見到整個環境氣候都好灰，但係我哋要問神啊，究竟你喺呢個時間係做緊啲乜嘢呢？你又想我哋做啲乜嘢呢？喺以賽亞書55章8至9節咁樣講。耶和華說：我的意念不是你們的意念，你們的道路也不是我的道路。天怎樣高過地，我的道路也怎樣高過你們的道路，我的意念也怎樣高過你們的意念。唔知大家有冇諗翻以前啊？真係去回望翻以前一啲嘅事嘅時候，係我哋係諗 A， 但係咧上帝就帶我哋去 B。我咧最初嘅時候咧最長第一份嘅工作比較長係教書，但係咧呢份工我只係做咗年幾2年。呢份咧係特殊之中嘅特殊學校嚟嘅。佢特殊我係知道嗰班小朋友咧係我係教唔掂，因為都係比較調皮啦，或者佢哋都同家庭背景有關。但係咧，我都諗住同一班嘅學生嗰陣時下晝班定翻2班，我就同佢哋共同面對。我諗咧
冇老師會再咁嚟教啦。同我一齊入職嗰個咧，佢比我早走。咁我跟住同佢哋共同進退啦。佢哋畢業嘅時候，我就離開呢間學校。我亦都冇諗住咧再繼續教書。呢個咧係我自己嘅諗法。但係後嚟我入咗一個營會，呢個營會咧都係我都係因為我去到自己以前嘅學校，係幫人拎嘢嘅時候，我去翻一個嘅團契嘅 counter 嘅裏邊，係攞到個單張就話走那不知道的路。係啊，我真係唔知道前面條路點樣走啊！我覺得呢個題目咧好啱我，於是乎咧我就去參與呢個營會。喺呢個營會嘅裏邊，我就同上帝去祈禱。神啊，你如果俾我揾到份工作咧，係有年假嘅時候咧，我會用啲年假咧為你做一啲嘅事。然之後喺嗰段營會嘅裏邊，有讀到經咧，讀到一節經文就係讓我再一次有勇氣去再揾教書。其實如果以我自己咧，我會覺得我係唔會再諗教書，我好大嘅挫敗感。但係藉着上帝嘅說話，佢再一次去鼓勵我，你去啦。我心裏邊好覺得呢個係上帝俾我嘅要去嘅，去繼續去揾教學工作。當其實係7月尾嗰陣時咧，教學咧好吃香啫。教學咧係好多人去嗰個工作嘅。7月尾8月初咧，應該好多學校咧已經咧係老師咧係揾晒。但係好特別喎，我都唔記得咗，原來曾經去寄過一封信咧，去一間真係特殊學校嚟嘅喎，嗰間係聾校嚟嘅。咁跟住咧，我就係咧，佢嗰個校長同我講：你嚟啦，因為咧有個老師咧，佢同之前嗰個學校咧個約未完啊，你過嚟教啦。咁跟住咧，我喺嗰個學校咧，再重新投入喺教學嘅裏邊。我喺個學校嘅裏邊工作咧，係好開心。因為啲老師咧係好幫，即係一啲比較資深嘅老師咧係好幫助一啲我哋嘅後輩一齊去教學。咁我覺得原來咧上帝嘅説話就係咁有力量噶啦。原來説話係叫我哋咧係行佢要行嘅路嘅時候咧，神佢會包底啊，佢會同你同在咧，去帶領你前面點樣行。雖然呢條路唔係我揀，但係神去叫我行嘅時候，我就行。我教得好開心嘅時候咧，我就忘記自己祈禱啦。後尾咧，神係藉着某個姊妹咧話俾我聽，跟住我就開始去短宣啦。而喺短宣我裏邊咧有好多嘅體驗，有機會先同大家講。可能我見到呢個世界好紛亂，我哋見到某個地方地震，而家咧好多嘅政治咧好令到我哋或者一啲嘅嗰啲叫咩？都令到我哋感覺到好擔心啊！好多邪惡嘅事，好想主耶穌快翻嚟。但係主耶穌點樣講啊？彼得後書3章9節，我哋一齊讀啊！主決不耽延他的應許，像有些人以為他是耽延的一樣，其實他是寬容你們，不願有一人滅亡，卻願人人悔改。其實佢仍好想人去悔改，去歸向主。有好多人係未認識耶穌。好似我去柬埔寨，上年我跟一位嘅姊妹 Terry 去村嘅裏邊，佢嘅基督徒只有佢同埋少數，所以有好多人都係未認識福音。佢嘅村仲未有教會，所以其實仍然有好多地方都未聽聞福音。呢個係需要我哋好努力嘅，去真係去為到主去擺上。第3方面，我哋要敞開心懷，遵行主旨意。可能有啲嘢我哋會覺得咁樣得唔得㗎？咦，嗰個地方好似好混亂喎，值唔值得去㗎？或者呢樣嘢做唔做到㗎？只要我哋真係敞開心懷嘅時候，我哋就會睇到喺上帝嘅裏邊冇一樣嘢係唔得㗎。好似呢度所講，
耶穌點樣吩咐啲人去做啊？我哋讀一次啊，預備起。耶穌又在心裏激動，來到墳墓前面。那墳墓是一個洞穴，洞口有塊石頭堵住。耶穌說：把這塊石頭挪開。死者的兒子把帶對他說：主啊，已經4天了，他必定臭了。耶穌說：我不是對你說過了，如果你信，就必定看見神的榮耀嗎？你睇到嘛？其實當其時咧，耶穌真係第4日嚟嘅時候咧，屍體咧，猶太人相信咧，即係啲屍體第4日嘅時候咧，就會發臭噶啦，係救唔翻噶啦。但係耶穌話：你打開個石門，佢就會叫即係拉撒路復活啦。的而且確，當佢哋真係跟住耶穌去做，佢哋覺得冇可能嘅時候，真係得嘅。我睇到呢間教會真係搞辦烈火，人數唔多，但係咧要真係去接待2000人，得唔得㗎？但係我哋只要靠着主嘅時候，過往1、2年都係得㗎。過往我睇到一啲嘅活動係想舉辦俾一啲嘅街坊或者柬埔寨人嚟參與嘅時候，我哋人數唔多，真係幫手。但係我哋會睇到，當我哋願意一齊去做嘅時候，就會睇到上帝嘅恩典同我哋同在，亦都讓到參與者係好開開心心嘅響當中，讓人都去有機會去認識到上帝。呢個就係我哋需要嘅，就係睇到上帝嘅榮耀。最後尾呢，我哋就係要呈獻生命去見證主嘅榮耀。榮耀係乜嘢呢？我去咗，搞錯咗。我哋要呈獻生命為主所用，見證主嘅榮耀。響約翰福音神嘅榮耀係咩呢？就係彰顯神嘅權能、光輝同埋聖潔。好似馬大佢就向神獻上自己佢所長煮嘢食，去殷勤事主。瑪利亞呢，獻上去最珍貴嘅香膏抹主。拉撒路呢，就係用佢自己嘅生命去見證主嘅榮耀。我哋會睇到呢一家，其實呢個就係家庭教會。主耶穌係愛佢哋嘅，愛佢哋感受到耶穌嘅愛嘅時候，佢哋就有嗰個動力。佢亦都係用佢哋自己最珍貴、最擅長，用佢嘅生命去服侍、去見證主嘅榮耀。拉撒路雖然係沉默，冇講過一句說話，但係從佢嘅生命嘅裏邊就見證到主復活嘅大能。今日我哋都可以透過我哋嘅生命，當我哋生命係被主所改變，讓人睇到，咦，你信咗耶穌之後唔同咗，就會讓主得到榮耀。我以前呢，識得有個小朋友參加完兒童聖經班之後信咗耶穌，佢喺屋企嘅裏邊呢，成個人唔同咗。咁佢媽媽未信嘅，但係見到佢嘅小朋友參加完聖經班，信咗耶穌之後，咦，唔同咗，咁乖嘅，我都教唔掂你啊！究竟呢個聖經班點樣教到你咁乖啊？跟住佢就跟佢嘅小朋友一齊去返教會，後嚟佢都信咗耶穌。睇到嘛？我哋可以藉着我哋嘅生命去嘅改變，讓人認識到主耶穌復活嘅大能，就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彰顯，讓人去透過我哋嘅生命去見證到主嘅榮耀。當我哋去願意去真係將我哋自己最寶貴、最珍貴嘅呈獻出嚟嘅時候，被主所用，亦都讓人去得到祝福，亦都係讓到主得到榮耀。馬大、瑪利亞、拉撒路一家
三兄三子弟呢個家庭教會就係見證主嘅榮耀。今日我哋教會都係作為一個燈台，我哋要去見證主嘅榮耀。我哋一齊讀出呢節嘅經文啦，我冇打簡文啊，呢個係喺 episode 仲不跛 call 麥披當麥披妹。以弗所書3章20至21節，預備起。願榮耀歸給神，就是歸給那能照着運行在我們裏面的大能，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過我們所求所想的。願榮耀在教會中和基督耶穌裏歸給他，直到萬代永世無窮。阿門。我2月中嘅時候呢，我就去咗柬埔寨去探路。咁其實係同阿 Annie 姊妹咧一齊去啦。咁我當中咧係即係去遇翻我哋上年7月嘅時候去短宣嘅一位嘅傳道人嘅哥哥。佢上年咧其實係經歷一個好慘痛嘅經歷即係好似咧睇粵語長片咁樣，就係咧佢嘅仔女咧其中有1、2位咧係死咗，意外死咗，跟住佢就中咗風。當佢中咗風之後，佢太太離開咗佢，悲唔悲啊？當其時咧，我哋喺教會見到嘅時候咧，成個人咧係呆咗喺度，坐喺度一句聲都冇出。事隔大半年，我哋去到今次我哋係喺村嘅裏邊遇見佢，其實都好感恩我哋遇到佢，係唯獨一次遇到佢，因為之後咧佢可能去揸嘟嘟啊，好感恩喎，上帝又俾佢真係好返喎，可以揸到嘟嘟喎。係因為宣教士架車咧出現咗啲問題，所以咧佢就叫我哋揾傳道人嘅哥哥咧嚟揸我哋，我哋有機會咧坐嘟嘟咧一齊去即係向村裏邊去係作為交通。當其時咧見到佢咧個人咧，佢仍然都冇出聲，都係好少出聲，但係咧個樣咧已經唔同咗啦。佢咧係即係個面咧冇咁愁啦。我亦都聽翻咧宣教士同我講佢已經咧參加緊舞蹈班啊，佢將會洗禮啊。我真係好感恩啊！就係睇到真係耶穌喺佢心裏邊，佢真係作出動工，佢作出改變。我亦都相信就係教會佢嘅傳道人，即係佢弟弟，同埋教會一啲嘅弟兄姊妹去關心佢嘅時候，讓佢得着力量咧，去繼續嘅去活下去，亦都可以感恩嘅就係上帝真係俾佢能夠真係好返去做嘢。呢一位姊妹咧，亦都係偶遇嘅，亦都唔係一個計劃之內。呢位咧就係話説咧，我同宣教士啦，同埋2位嘅柬埔寨姐姐翻咗柬埔寨嘅時候，就去到餐廳嘅裏邊，可能佢見到我哋一齊祈禱啊，謝飯祈禱啊。食完飯之後，佢就問我2位嘅朋友，即係柬埔寨姐姐：咦，你哋係咪基督徒啊？咁嗰2位嘅柬埔寨姐姐不約而同就望住我。後尾我同佢即係傾談嘅時候，就知道原來佢都信咗耶穌嘅。我問佢洗咗禮未啊？佢話未。每一次佢想洗禮嘅時候，佢都遭遇到一啲嘅難阻。但係我好欣賞佢，就係好感恩，就係縱然佢面對每一次佢想洗禮遇到難阻，佢唔覺得呢個神係唔可靠嘅。佢仍然都係堅定嘅去相信耶穌。我會感恩就係俾我遇到呢位嘅年輕嘅姊妹，我好盼望呢8月短宣嘅時候呢，係再一次嘅去見到佢，因為呢，佢好奇妙喎，即係當我喺祈禱會嘅時候，星期4祈禱會分享嘅之後，第2日呢，宣教士同我講，佢又去到呢個餐廳食飯嘅時候呢，呢位姊妹都問候我哋。咁所以呢，其實就係即係上帝俾我哋遇上，亦都俾我哋結緣。咁我哋會睇到咧，其實每處都係需要福音。我都挑戰大家，我鼓勵大家都去參與柬埔寨短宣，8月1至5號名額有限嘅。
咁啊，今次咧我哋會咧係入村嘅裏邊去體驗宣教士佢嘅生活啦，亦都係喺當中佢哋睇到村嘅裏邊咧有好大嘅屬靈爭戰。佢教會曾經咧好興旺，但係而家咧遇到好多道德嘅問題啦，亦都係咧遇到好多嘅艱難喺裏邊。但係亦都睇到傳道人咧仍然好熱心，縱然佢真係星期一至星期五都要返神學，但係黃昏嘅時候就入村揸摩托入村，大半個鐘頭入村，就係咧去同嗰度嘅年青人補習，因為佢嘅家長咧唔俾佢哋禮拜日返教會啊。嗰度咧係一個真係拜佛好鼎盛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咧就係要好努力嘅去同佢哋咧去真係為佢哋祈禱之餘咧，我哋都真係挑戰大家就係嘗試去真係參與呢個短宣，睇下實際嘅境況。每咧真係入做去短宣嘅時候咧，先至能夠係更加真實嘅睇到嘅情況之後咧，係為到佢哋切切嘅去禱告。咁啊，8月1至5號咧，我哋今次會去咧一半嘅時間係入村，另外一半時間咧我會帶大家咧去參與去參觀一啲嘅新興嘅宣教嘅事工。其中一個咧就係香港一位嘅姊妹啦，同埋一個弟兄咧去舉辦一個機構。個姊妹咧其實係一個賽跑老師嚟嘅，佢跑步好叻嘅。咁啊，所以咧喺嗰度咧亦都帶動咗好多嘅柬埔寨人咧去跑步啊。佢每個禮拜六咧都係同一班嘅柬埔寨人完咗即係一個小小嘅聚會咧，就同佢哋一齊練跑。咁亦都咧睇到咧，佢哋藉着唔同嘅活動咧，係想咧係得人嘅。我哋都為到呢個地方去禱告，亦都鼓勵大家去報名參與呢個短宣。咁啊，大家咧可能最擔心就係村裏邊住邊啲啊？俾大家睇，村裏邊就係住響呢個 guest house 噶啦，係啦。咁上次咧我就係住響呢度啦，個環境都係好寧靜，但係都係距離市區都好近，係5至10分鐘嘅車程嘅啫。好，咁我分享到嚟呢度啦，咁請大家咧可以喺座位嘅裏邊安靜嘅去禱告啦。我哋人咧活着係為咗乜嘢咧？我哋教會存在係為咗乜嘢咧？願意真係主得着當得嘅榮耀，亦都願意我哋都係深深嘅去經歷上帝嘅愛嘅時候，讓我哋都能夠去同身邊嘅人分享愛，讓我哋能夠藉着我哋嘅生命去認識到主耶穌基督嘅愛。唯有嘅愛，上帝嘅愛能夠叫人去成長，唯有上帝嘅愛能夠使人得到滿足。我哋唔需要真係去睇別人點樣睇我哋。好多時候喺 Facebook 我見到一啲嘅柬埔寨姐姐，佢都會心裏邊好唔開心，就係覺得俾人睇低。但係我想話俾佢哋聽，唔需要㗎。上帝睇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好有價值，係好有愛，係好愛我哋。我哋都需要識得愛自己，亦都唔好睇低自己。願意你能夠去認識到呢份嘅愛。